有人問我一個90後返鄉下做自媒體，喺農村拍視頻有咩竅門？咁今日呢，我就同大家講實話。我拍視頻都有一段時間啦，即係我感覺有一件事好奇怪啊！有時候你精心咁去佈置，認真咁擺拍，搞盡腦汁咁諗文案，發出去嗰啲視頻冇人睇，冇人點讚嘅，反而呢你係隨意一啲啊，真實一啲啊，係嘛？咁就更加容易引起人哋共鳴喎，係咁嘅。可能我哋大家中意睇嘅唔係話有幾華麗嘅畫面啊，係我哋普通人實在嘅狀態，不裝不假，接地氣啊，係咁嘅意思啦。我拍視頻都到今時今日，好多時候都冇流量㗎，我覺得好焦慮㗎。但係嘅話唔使話俾自己太大壓力啦，主要都係堅持啦。就算係不成功，都可以成長，加油！